好啦，同學仔，封 Sir 贊唔贊成同學仔有娛樂呢？贊成，人係真係一定要休息嘅。OK， 凡事沉迷都唔好嘅。你唔好講打機啦，你沉迷咗得滯打籃球都唔好啦。即係封 Sir 掛住打籃球唔教書得唔得？梗唔得啦！你沉迷讀書我都驚啊，或者淨係掛住讀書唔識同人溝通咁點算啊？我都驚啊！你唔好太沉迷讀書添啊！係嘛？凡事沉迷梗係唔好噶啦，最緊要你要有自律啊嘛，你要識得自己分配時間啫嘛。好啦，咁封 Sir 想引申個話題啦，有啲人咧就教人哋自律咧就要鎖起自己部機嘅，我就覺得唔使嘅。同學仔啊，嗱，封 Sir 有啲咩電子設備咧？我有2部手提電話 ，OK， 我有1部 iPad 用嚟教書嘅，我有一部咧2個 mon 嘅電腦係最頂配嘅，我玩咩遊戲都玩到嘅。你估封 Sir 有冇沉迷打機啊？咁多電子儀器？點解我冇咁做啊？咁係咪即係代表擺喺面前就會沉迷㗎？唔係。OK， 我話俾你聽啊，我由幾時開始識得自律啦？我由2年級開始已經識㗎啦。我2年級開始已經識㗎啦。嗱，講俾大家聽啊嗱，點解我喺2年級開始會識得做呢咁嘅事咧？就係話咧，當年咧1、2年級嘅時候咧，即係大概2003年啦，嗰時就發生咗一單嘢，香港咧叫沙士，唔知大家有冇聽過啦？你問阿爸媽知啊，你冇經歷過啦，你哋咁後生係咪？咁咧你就比喻係香港嘅第一波疫情啦。咁當時咧佢嗰啲疫情咧，佢就冇今次新冠肺炎嘅傳播度咁多，但係咧佢嘅威力大好多，中親嘅基本上死緊嘅，係啊，感染親通常死緊嘅。OK， 好嚴重啊！嗰時香港係要封晒啊，停晒課啊。咁而當時發生咩事咧？當時咧我媽媽要入醫院做手術，身體又出咗啲問題，佢要入醫院做手術啦。咁啲手術都做完啦，等緊出院啦。點知咧就出院嘅時候咧，咁啱咧就發生咗沙士，所以成個醫院嘅人咧都唔可以出院。所以咧，封 Sir 由2年級嘅時候咧，已經有3、4個月見唔到媽咪㗎啦。係啊，我喺嗰個年紀已經係咁，每日翻屋企問媽咪去咗邊啊咁樣，係啊。所以咧，我嗰時已經有一個諗法，即係我嗰時已經好擔心啦。我媽咪咧，佢明明好健康嘅喎，佢會突然之間死咗㗎。即係我2年級喎，我係咁諗啊。OK， 係啊，我先係面對緊呢啲嘢。咁我屋企有部電腦嘅，阿媽幾個月喺醫院，你估我打機佢知唔知？我有心呃你哋點會知啫？但係我冇咁做咯。點解啊？因為我同自己講咯，媽咪喺醫院戰鬥緊啊嘛。咁我點可以咁唔生性咧？我喺日常生活我都要俾心機度去戰鬥咯，唔係我就對唔住我媽咪咯。所以啊，部電腦擺咗喺我面前，冇人理我啊，我都冇去沉迷呢樣嘢咯。OK， 封 Sir 好想大家認識呢一樣嘢，自律唔係用把口講好似口號咁噏嘅，亦都唔使人逼嘅。你哋唔係馬戲團嘅動物啊，唔使鎖起你啲嘢，唔使 OK。你認識到咩叫責任 ？OK， 你認識到咩叫責任，你就唔會沉迷噶。你認識到咩先係真正嘅重要，你就唔會沉迷嘅，得唔得？封 Sir 由2年級開始已經冇沉迷呢樣嘢，得唔得？我唔記得同你講啊，我哥哥係一個電競選手，我第一份工係同電競有關嘅，所以你話我中唔中意打機啊？我係好中意打機嘅，但我永遠都唔會沉迷，因為我知咩叫責任。OK， 唔使噶，唔使用把口講啊，知唔知道？你認識到呢樣嘢就 OK， 得唔得？所以有一樣嘢傳遞俾大家嘅，鎖嗰啲機點解唔好啊？同學仔，喂，鎖得幾多年啊？你哋而家咁細個，你唔通去30歲嘅時候仲將部手機交俾媽咪添？你30歲啦，即係好似封 Sir 咁嘅年紀啦，已經阿叔啦、阿姨嗰個年紀啊，做到媽咪啊，今日可唔可以用手機？唔通你講下係咪啊？自律就要細細個培養噶啦，認識咩叫責任，知唔知道 ？OK， 知道你為咩事而奮鬥，你就唔會為呢啲事沉迷噶啦。清唔清楚 ？OK， 呢個封 Sir好想傳遞俾你嘅信息，同學仔有冇信心做到先？我覺得你哋有信心做到嘅，得唔得？我相信同學，我好認真講嘅，你哋在座190幾位，接近200位嘅同學仔，你哋2年級咧，嗰時一定聰明過2年級嘅封 Sir，真人2年級嗰時一定聰明過我，因為你哋而家學嘅嘢深過我以前好多。我2年級係未學專名號嘅。同學仔，你哋學嘅嘢深過我，我相信你哋可以比當年個更成熟。我做到，你都可以做到嘅，得唔得？唔好俾嗰樣嘢支配你，得唔得？要你去支配佢，唔好要去鎖住嗰樣嘢，係佢擺喺你面前，你都可以唔沉迷，呢啲先叫真正自律。清唔清楚？記住封 Sir 同你講嘅嘢，2026年由而家同我做好佢，做唔做得到 ？OK， 做到嘅俾個手勢嚟睇下。應承我，
OK，風 Sir 嘅學生係唔使人鎖機嘅，佢哋可以自己做到自律。我對你哋好有信心。OK， 清楚啦嘛？得唔得？記住今日風 Sir 兩樣嘢：第一，面對人哋唔中意嘅點面對；第二，何謂真正自律？認識責任，知道為咩事而奮鬥，你就唔會沉迷噶啦。清楚啦嘛？